唔好意思，我哋頭先電路上有啲問題，突然間 cut 咗，唔知點解。你快翻嚟啦，唔好意思啊。分享。哦，不如我第一講下啦。今晚我哋睇呢個牌子先啦，定睇 H 先啦？中意睇飾物先定手袋先？手袋先啦。Chanel 估到啦。Chanel 睇金球啊，好嗎？不如睇波波啊，好唔好啊？好啦，我哋首先，趁住大家嚟嘅時候，我哋中唔中意呢個款嘅 CC 呢？H 都有，好多冇係 H， 超抵價。呢個美人必備 ，share。好啦，我嚟俾錢拎走佢啦，咁我就冇得咩啦，唔該快啲。孭住去做直播好唔好啊？感受一下咯，冇機會用啊呢啲金波真係難搶，一個金波難求啊！Hello， Pico Chan， 有喎，中意咩色啊？好多顏色喎。OK， 好啦，我哋不如講下，首先我開始講第一個先啦，好唔好啊？我哋開始啦，好唔好啊？咁你記得幫我 share 咯喎。繼續 share， 我哋俾優惠你哋喎。好啦，我哋講下今年大熱先，第一個金波牌子，唔講得好敏感啊，大家清楚噶啦。咁跟住咧，佢嘅長度咧非常之好啊。嗱，我著衞衣啦，其實已經係比較厚少少啦，好似冬天可能著咗厚冷衫咁樣啦。但係咧，佢一係基本上係非常之好睇嘅喺嗰個位，掛前少少啦，又尾 turn 啦，長長短短咧都好容易嘅。咁但係容量咧，呢一個咧就真係少嘅，又少，但係就非常之的色，好靚，全身。Cut 29啦，好新嘅。同埋真係搶款咯！聖誕節真係要帶啲新款出嚟。呢個價錢好啦，金波我哋今日全新，有錢都買唔到，17800，17800。好啦，我擺喺度俾大家 cap 圖10秒啦，好唔好啊？5秒都夠啦。OK， 好。1 2 3 4 5，好啦，快啲嚟帶走佢啦，因為呢個真係好靚，你想買都難，應該喺專門店係揾唔到噶啦，超靚，留翻俾你。好，我哋下一個想 H 好唔好？頭先 Pico 衫，好啦，我哋講下呢個紫色先，全新紫色。嗱，我拆一拆個膠袋俾大家睇下先。金扣喎、哦，金扣啊，一金扣難求啊，28800，呢個 P9海葵紫，你哋超中意嘅海葵紫，最緊要係咩啊？金扣。個 lock 好緊要，個 lock 一出嚟真係好 sharp 好 sharp 啦。基本上你可以綁咩 tweedy 都好襯噶啦。咁跟住咧，唔綁都已經好靚噶啦。佢呢個金扣真係一指難求啊！呢、這個，所以又係聖誕節之前要帶走佢啦。同埋我哋做一個價真係好靚，28800，28800。好，你 cap 頭先。
一二三四五，好，我哋继续嚟另外一个 PQ 餐俾大家，好唔好啊？如果有些喜欢低调的朋友但是都要 PQ 餐，这个是一个非常不二之选啦。18啦，最靓的 size 啦，有冇见到它好靓？双拼色，嗰条里边咧系唔同颜色嘅嗰条，跟住咧全身啦，银扣，虽然它银扣，但它双拼色真的很特别，你揸出嚟咧，其实会见到个色嗰度有啲 difference 嘅，所以咧呢、這个超靓，呢、這个直播价，哇！這个直播价我唔敢讲出嚟，我怕你哋，我要问清楚我的同事先，系咪啊？好怕我讲完之后。優惠價，正價。我唔應該咁早話俾你聽。冇啊。冇噶啦，講完之後你哋要即刻嚟噶啦。25,500，呢個真係好平啊！所以你哋真係唔知點算啊？呢個雙拼色喎，全身。我頭先唔好肯到，驚我自己睇錯啊！所以你哋可以 cap 圖。一、二、三、四、五。哇！我真係呢啲好擔心自己睇錯，咁你哋快啲嚟揾佢啊！其實咧，紫色係個個人中意，不過兩隻咧都係好靚嘅。若然你中意 Twin Cotton 咧，我哋都仲有其他顏色嘅。不過今次直播暫時做最後兩個先嚇。Hello， 好啦，我哋讲下去流浪嘅时候用咩包先？流浪包呢、這个，好啦，上播俾大家睇下先吓。嗱，你有冇咁咩啊？我尝试，其实我都会咁咩嘅，睇下你自己中意啦。咁如果正常咁咩咧，都系非常之好嘅。将晒所有嘢啦，因为而家其实都大家可能出街带多咗嘢。如果中意大容量嘅朋友咧，這个 size 都系好靓嘅。唔會好大嘅，上身都非常之好。著曬你嘅嘢翻工咯，可能裝多少少嘢咯。呢、這個我睇下先。畫一畫 ，make sure 個價錢先。繼續分享。哦，嗱、這個、呢個咧，我哋就超咗一個好優惠嘅價錢啦。佢寶藍色啦，超靚啦。呢、這個金啦，冇花啦。我哋咧全身要36,000嘅，我哋而家直播。22,000元，好靚啊！呢個俾你哋 cap 圖先，睇下先。嗱，有 cut 啊 ，cut 25,000 ，OK。要唔要再上個流浪包係啊？阿偉，偉玲。有冇細啲？未有啊，細啲。Lindy 26。CC Tote Bag 有。Lindy 有。佢想啊。CC Tote Bag 係咪？係啊。CC Tote Bag。流浪包 cap 完頭未？好啦，我哋再嚟 CC Tote Bag。頭先有人遵從要求，我哋即刻為你送上 CC Tote Bag。靚啊，領身。超容易裝曬多嘢，我幫你 check 下 check 裏面呢個 condition 超靚，裏面冇污糟啊，少少污糟咯，唔係好嚴重，係可以接受嘅。全卡我要幫你揾一揾先，嗱卡都有嘅，22卡，超靚呢個。我想告訴他，那些膜其實有些他都未甩的，所以是非常之新淨的。這個我要問一問我同事，因為剛才是點播的。可以放到 A4。可以放到 A4 啦，如果你去開會啊，或者有些 meeting 啊，你需要呢 interview 啊。啊，開 interview 現在不要緊，上班最重要，賺到錢最重要。這個13,800買 Chanel， 今時今日真係呢個價錢 ，Wall on Chain 都買唔到，所以咧13,800呢一個你哋真係要考慮一下啦。
同埋唔該幫我 share， 幫我 share。因為呢個真係 condition 好靚，同埋呢個款好大方啦，黑色啦，唔使擔心幾時都用到啦，裝曬你想要嘅嘢，翻工同去街都好易襯到。呢、這個價錢真係冇得打，13,800，俾你 cut 圖先。1,2,3,4,5 水桶包啊，邊隻水桶包啊？好啦，有人跟我們講要水桶包，可不可以回覆哪種水桶包呢？你是要現在細尺寸？可不可以先講一講給我們聽先？是不是這隻？剛才有朋友說想看 LV 的水桶包，是不是這隻？是不是這種類型呢？是不是 A 人水桶？是不是這種？是不是 L？ 還是 H？ 還是 C？ Beanie Constant Birkin 26今日可能有沒有？等我問一問我的同事先。今日可能 Constant 要明天25可能要看我們做尖沙咀直播的時候才會特別多你想要的東西，但今晚都繼續看著我們先，不要走啊我們可以 inbox 給我們你喜歡什麼的Dickon 是嗎April 有沒有 Constant 有的，其實我們有的，是不是這個水桶包？不是就走，不是就走了，我們不要搞了。這個是小，幾錢啊？小水桶。小水桶是小水桶這個，好，我告訴大家先，小水桶是10,500，記得幫我分享了，10,500，OK？你手上的幾錢？10,500，阿偉10,500，記得幫我分享，謝謝。好了，我們現在看是誰看玩之前，好，我們不如說些好玩的，大家開心一下好不好？這個 Cushy 呢其實呢是非常之非常之漂亮啦，這個方便啦，黑色啦，上身啦，穿上來的東西不是很多的，不是需要很貴的價錢，大家估下多少錢？不用4,000元，3,999，這個非常之值啊， condition 很漂亮，款也是新，一點都不夠，斜背袋很漂亮，這個3,999，給大家看看，記得幫我 share 啊。超漂亮，3,999，買來玩一下銀包都買不到，這個記得跟我分享啊。好了，我們什麼質地？絲絨啊，絲絨好，但真的很漂亮咯，你看多 sharp， 3,999，好，給你們截圖，1,2,3,4,5，OK， 超漂亮啊。好了，背著它先，繼續下一個。有沒有人喜歡 Friendly 啊？ Friendly 都非常之漂亮啊。 Friendly 呢全皮啦，可能有些女仔喜歡全皮，覺得全皮比較哪一個啊？ Pat 你說哪一個是全身啊？你說這個啊？這個是全身二手啊，這個二手好新，不過好新，沒任何損傷啊，沒什麼花痕，裡面可能有少少塵，看看各位給你，是的，完全是沒什麼沒花，那個層我們幫它撥一撥就沒了，超值啊，3,900，好了，給我同事先一起，好了，我們講一下這個上班喜歡斯文的朋友，這個 Friendly 超漂亮，哇，這個真的很值的直播價，4,500，我們玩一下，這個非常之好，這個質地四角給大家看看，四角毛小小顆咯，不是說很嚴重，小小
前面啲靚仔嘅，全部靚仔嘅，裡面裝咗好多嘢啦，有暗格啦，所以非常之方便，同埋可以分開裝幾樣嘅嘢，佢中間有劏開咗嘅，所以方便。依、這個好抵啊，4500，二手嘅呢、這個。好，俾大家 cut 圖先。1 2 3 4 5，1 2 3 4 5，好，下一個。好啦，我哋講下 C 牌 Wall on Chain。好，這個呢是大家都很喜歡的，裡面粉紅色那隻，因為它是 CC 啦， Google 那隻。咁我哋都係直播價賣緊，8800蚊，8800蚊。誒，呢個唔使啦，呢個大家都熟到不得了，但係要買都好難買得到啊！超好用啊！呢個一落街就用佢啦，幾時都唔會過時啦，銀扣啦，8800，我哋做緊超平。玻璃鋼窗，因為漲價漲得好緊要。好，俾你 check 圖先。1 2 3 4 5，1 2 3 4 5，8800蚊。我頭先好似見到人哋問佢 back 喎，係嘛？係咪想睇紅色個 her back？ 好啊，後面好得唔得？老人家 sorry， 是不是桃紅色 hair bag 啊？哇，好靚，紅色。好啦，第一個幾多錢先？嗱，直播價，直播價，俾大家睇下 condition 先啦。我哋唔好講價錢住，正常啦，都好靚仔啊。前面呢啲位咧都仲係好新啦，嗰條波。因為佢呢只唔係最淺色嗰只咧，所以 keep 得比較好啲。直播價12800，12800。好啦，12800，俾你哋 cap 圖。1 2 3 4 5，1 2 3 4 5。OK， 有冇上呢一款店款？有啊，睇下你要咩色先。我頭先聽到有朋友話上呢一款店款，我哋有個粉紅色，20極難搶嘅 size 羊皮，今年直播價原價都要32000啊，而家我哋直播價。26800，26800。有冇 concert？ 你等我一陣下。邊個幾成身啊 ？Cat， 呢個係二手嚟。全身。我想跟大家講，這個是全新。 你都似有啲歐，我都歐咗水，竟然我以為是二十，點解會咁平嘅咧？我問清楚我啲同事，溝通一下先。真係全新咯，呢、這個全新26800，俾我都想買。仲有金色鏈啊！好靚，金色鏈啊！因為加價加得好緊要啊！我大粉紅色係羊皮咯，26800，你哋真係要。是啊，全身啊，是不是講緊呢個啊 ，Carmen？ 好啦，我俾你第一 cap 圖先，全身唔搞啦，留翻俾你哋拆，一啲花都冇噶，唔係即係少少瑕疵都冇，全身26800，俾你 cap 圖先，12345，12345。阿 Cat 啊，唔好意思啊 ，Cat 有啲係全新，有啲係二手嘅，但係我會下次講得再清楚啲，唔好意思啊 ，Cat。如果邊一個你有興趣嘅，我可以再講多一次啊 ，sorry 啊。依個就全新。
哋講下一個好冇？我哋繼續呢一個牌子啦。好，呢一個咧係銀色啦。唔知大家中唔中意咧？喺呢個聖誕節裏面用個銀色嘅袋。呢個咧係二手嘅，直播價7800蚊，7800蚊，銀色超靚，好 sharp 喎。大家著得簡單嘅時候，個袋 sharp 啲其實 OK。同呢個細細個咧，唔使下下一定要買黑色咁換。黑色你哋好多啦，我知道，可以買個銀色翻去玩下。火樹銀花，呢啲襯裙仔都靚啊！呢個好，我俾你哋 cut 圖下，7800二手，呢、這個1234515 English please， 邊個要 English 先可以睇一睇先？我又唔知佢想要乜嘢喎。呢個係全身。我剛才有朋友想看全身 Evelyn 這個大象灰金球，是不是想看這個呢？這個帶它的色啦。 Evelyn 其實我們還有其他選擇，如果你覺得這個色你不適合，我們可以 inbox 你的，因為我們還有其他色，還有即繩我們都有的。好， Evelyn 多少錢？直播價本身是23000的，今天我們便宜給大家了，22000全身，全身大象灰金扣 Evelyn， 給大家截圖12345 22000。好，記得幫我 share 啊！好啦，我哋繼續睇呢個牌子，全新嘅水，一個水桶包啦，細細地 mini size 嘅。呢個我要睇一睇幾多錢。我給拆咗拆咗俾大家睇下先。呢個全身啦，全部都未拆嘅。23800，全身23800 Chanel 水。C 牌水桶，原價是25700，香奈水桶原價是25700，現在我們直播價23800全身，12345 12345 OK。好啦，我哋繼續。好啦，我哋今日睇一睇 Lindy 先。有冇人中意 Lindy 啊？呢個咧係大 size 34，但我哋做緊優惠價26000，超抵啊 ！Lindy 真係 Chanel 嘅價錢都～現在真的都不止，現在Chanel最小的 Wall on Chain 有些都已經賣了26000，它有一個 Lindy 26000，拿出來真的不同 feel。 Lindy 很漂亮，什麼色的 Lindy 都裝到很多，而且很漂亮，加了個內袋就更加好。這個我們做直播價26000元，給你們截圖12345 12345。有沒有小一點的 Lindy？ 其實有的，有的，可以 WhatsApp 我們，我們給上來看。
我哋繼續介紹 H， 大家有冇人中意 tote bag 啊？唔係 tote box，sorry，tote box 超靚，蝦肉色 ，peach colour 啦，呢個係，呢個我哋都係做緊一個好奪命嘅直播價，大家估下幾多錢？同埋記得幫我 share。二手呢個直播價。26,800，超抵啊！呢個俾你哋 cap 圖啊！一二三四五，因為呢個咧，我諗原價而家賣緊50,000+嘅啦，跟住咧同埋 H 真係好令人好中意呢個牌子，所以我覺得逼出嚟好靚，同埋著裙啦，又可以就咁抽住。呢、这個 size 又唔係大 size 喎，20好少做呢個價錢嘅，26有啲機會，但係20真係唔係直播都唔會做呢個價錢，26,800，真係好抵呢個，好心動啊！同埋呢只蝦肉色真係好靚，唔係peach 色真係好靚。好啦，下一個。Garden Party 有，要乜色？好，有人話要 Garden Party， 等一陣我哋同事會攞俾你睇噶啦。好 ，Kelly 32，又係做緊心動價，打過幾多錢 ？Kelly 32銀購二手，超新，咩年份？幫你睇下先。M 年應該。M 年，但係 condition 超好，俾你睇下角先，四角唔差，冇綠色冇，非常之靚仔，價錢仲靚仔，49,000。全身十幾萬，唔好講全身，全身真係好經典而家啲價錢，去到一個大家都知道入去唔可以就咁買個袋㗎啦，買到袋已經好叻啦，所以呢個真係超抵。49,000，12345，好，我哋睇下一個。好啦，我哋睇下其他牌子先。呢個係一個 Celine 嘅 tote bag， 超大個。裏面裝曬超多嘢啦！如果中意裝好多嘢出街嘅朋友就啱啱好呢個，又係原價40,000嘅嘢。如果我哋直播3,900，超靚，粉紅色，咩上身俾大家睇下先，3,900，分享記得同我分享，唔該，好靚啊呢個。3,900真的超抵，好，給你截圖，12345，噔噔，拜拜，他可以回去了，等一會。好了，我們再來 tote bag， 這個 tote bag C牌 tote bag 超大，裝曬你要的東西，這個就9,800。幫大家 check 下先。9,500，二手。呢個個卡要揾一揾先。有冇卡呢個？唔覺，呢個冇卡，所以我哋可以俾個9折大家。頭先個價錢。9,800，9折俾你。俾你 cap 圖先，12345，好，下一個，好，我哋講一個特別版嘅 Chanel Boy， 呢個 Chanel Boy 大熱嚟嘅嗰陣時，勁難揾，全部都係鏈，勁靚。
個唔記得呢個帽子係幾錢？放喺裏邊 ，show 俾大家睇。超靚個。三千九百八十，Shalin套餅唔係，三千九百，三千九百，三千九百，呢個哦，呢個冇價錢，等下先，又卡豆揾唔到價，卡，收卡先，仲有優惠，原價係40,000幾，而家20,500，20,000，哇，超抵，Chanel波呢個真係超抵，20,000，因為頭先同事揾一揾翻個價錢，驚標錯價。好啦，老闆話今日25,000，超靚上呢個杯。cut 圖，12345，12345，我真係超靚，你哋下睇下，超有型喎呢個。25,000，直播價幾難揾到一個25,000嘅袋。我而家上呢個袋真係漲價漲得好緊要，所以。緊握呢個機會，12345，好，拜拜，下一個。好啦，而家開始睇下有冇啲朋友係中意攞呢啲咁樣嘅包包嘅朋友，好有型啊！呢個二手大 size 直播深藍色，原價呢個成8,000嘅，而家我哋直播做緊4,300。4,300羊皮，是黑色嚟嘅，應該寶深藍色，係啊，好深嘅藍色，但其實揸出嚟都係反而覺得有啲靚咯，幾好。我覺得深藍其實幾靚，好似頭先有啲我哋有啲金波咧，翻咗深藍都係超靚。4,300。嗱，呢個暫時我見唔到有卡，哦，冇卡呢個，係咯，睇啱俾個狗唔住你，好，俾你 cut 頭先，12345，12345，好，另外一個，繼續嚟，係咪好靚咧？啲嘢藍色。其實是的，我覺得有時候買雜色才行，不可以常買黑色的，你會覺得很悶的。這個原價8,000，我們直播價4,200，都是沒有卡。好了，你們來到九五折， OK OK， 給你卡圖九五折，九五折，12345，是啊，是我給的，是我私人扣人扣扣落我卡，扣落我卡，12345，12345，啊媽媽，你哋快啲嚟啦，扣啦，扣我啦，扣我啊卡，冇問題，慢慢扣。OK， 靚啊呢個，又係時候 show 下你有幾靚啦啲銀包嗱，你知啦，各位靚靚都中意當啲好靚好靚嘅銀包噶嘛。咁唔點解唔買透明嘅袋去俾大家睇下你啲銀包同埋你啲錢咧？真係好得意嘅，透明其實好特別嘅。舊時我記得我都好中意買透明，而家咧都中意嘅，不過冇錢買。OK， 跟住咧留翻俾你哋買啦，超靚啊呢、這個 ，join 到你要 join 嘅長包啦，但唔係好巨型嗰只嚇，正常長包咋嚇。但係咧佢真係好靚，可以 show 到你嘅靚靚銀包。如果你用嗰啲 H 牌啊、C 牌嘅銀包。超靚，直播價16,000，本身20,000-30,000呢個，20,000，20,000+到咯我諗。同埋佢 combination 係好靚咯，變咗你俾人睇到好靚。哇！支唇膏都殺色啦，擺埋落去啲，好靚個透明袋真係，嗰度嗰啲睇到佢裏邊啲嘢好靚，知道你全部都係靚嘢。16,000，好啦，俾你 cut 圖，你幾靚？粉紅色，超靚。我做衛衣，我覺得佢靚。12345，12345，同埋你哋記得幫我 share 啊，唔該。好啦，我哋再嚟 Kelly， 32。
非常之耐用的朱古力色金球，哇！呢、這個我好似都有。跟住咧，而家我哋做緊直播價，48,000，48,000。嗱，俾大家睇下金球好 sharp 噶。佢呢個朱古力色咧，你可唔好覺得佢哇好似個朱古力色啊？如果你加咗一啲其實好淡色嘅 Tiffany 咧，佢嘅效果會好靚。我哋會唔會有啲 Tiffany 可以？有啊，下面。好似擺一條彩色嘅 Tiffany， 佢哋就係變得好有生氣啊！我覺得，所以超靚啊！呢個價錢都超靚，呢個48,000，48,000，48,000。呢條 Tiffany 啱啲同你講，呢條 Tiffany 係特別版嚟嘅，所以貴啲啲，但係真係你想買都買唔到噶啦。佢係有呢個蓮果波波啊，不如順便講埋啦。好啊。呢條 Tiffany 幾多？我問我心愛嘅同事先。188。千八，我肯定平我專門店，因為我買咗全身千八，專門店應該買兩千，如果冇記錯，有錢都買唔到，肯定，因為我買咗兩千蚊，好傷心添，你講完之後，好啦，我哋繼續講大家最中意嘅金波啦。又是一個金金波波籃球的，這個金波籃球就是這個很小的卡扣，上身給大家看看先。 Q 這個，是啊，這個擺卡 OK 的，擺卡大家都沒有東西拿出街，現在喜歡這些小小包來做裝飾，叫男朋友真的一些東西。 OK， 15,999，15,999，原價18,000，這個全新的，這個哈，全新的，這個粉紅色可以當腰包用啊，這個我試一試先，可以當腰包用的，這個所以真的一袋易用，所以超靚，跟住條波波鏈在這裡，所以這個價錢真的超靚，一個人有兩個袋，一個袋可以當包用，又可以當袋用，15,990，這個超靚，全身磨砂金，超靚。俾你哋 cap 圖先，有興趣，好。維維有興趣。維維有興趣，好啦，俾阿維維睇下呢先。1,2,3,4,5，1,2,3,4,5，嗱，佢等緊你啊，呢個。這個才是重點，全身有盒有卡，好了，這個呢情人節特別版二手有卡，好了，我們看看我們今天的直播價是多少錢，超漂亮，寶藍色，它呢有很多那些 charm 在這裡的，當然你喜歡穿褸的時候可能想方便啲咁樣match，超靚，睇到細倉，同埋你可以褪嘅，褪到一個你中意嘅位置 show 出嚟，佢成條係好方便，中意點褪都得嘅。咁如果你孖帶咩咧，就一定喺前邊啦。所以啲倉全部見到曬。我今日件衫咧粉紅色啊，如果著黑色衫會好靚，冇咁單調咯。又裝到女士中意嘅長包啦、電話啦，裝曬噶啦。有格數啦，有襯袋啦，有卡啦，價錢16,800，16,800 ，OK， 俾你 cap 圖，12345，12345，金球啊，超靚，寶藍金球 charm， 幫我 share 唔該。我哋不如做一下香牌嘅香牌嘅耳環好唔好啊？你哋想唔想睇啊？定係想睇 H 先咧嘅飾物？好啊，好唔好？今日淨係 C C 啊！我哋睇 C C 先好唔好？好啦，我哋呢對咧，我諗係絕版噶啦，絕版
俾大家睇下先。3980九折，3980九折。係咪？佢好似有少少鬆咗。呢隻款真係好靚。3580。啊，好啦，俾你 cap 住先。1234515，因為呢啲款你基本上我諗連揾都揾唔到，有啲係可能我哋喺第二度買翻嚟咧，香港真冇入嘅，所以超靚呢個，我真係好中意呢個。好，我哋3980九折啊嚇，3580係 ，sorry 啊，總之 anyway 俾咗九折你哋。Cherry 曲再有九五折。咁緊要，我繼續扣我，Cherry 曲繼續扣五折開鳩嘅，快嚟啊你哋！好，呢個飛機仔都係呢個超靚，聽唔聽到佢裏邊有啲？不過蒙咗，睇唔到個絲，睇唔到絲絲啊？睇唔到添，我要唔要轉咗個鏡頭俾你哋睇啊？全身啊 ，Evelyn。我哋咧咪講緊啲耳環啊，全部新耳環我哋全新嘅。邊度轉咗鏡頭啊？唔好搞嘅，係驚唔驚？跟住咧，我哋俾你哋睇下先，睇唔睇清楚啲啊？咁少少唔係好睇得。啊，得啦，好啦，好靚嘅佢戴出嚟，因為我哋人嘅膚色係肉色啊嘛，加戴黑色嘅耳環咧好出嘅，所以其實佢好特別嘅。超靚，睇下做緊咩價錢先，又係3980，3580。好，我下一對啦，唔好搞咁耐。下一對好，大家最中意嘅，哇呢對啊，爆得嚟，仲要係揾唔到啊！呢對真係超靚，石啦，幾時用都咁容易戴啦。呢、這個超靚，呢、這個真係閃到不得了啊！呢對4180九折。4180九折，同事們。3760。呢只真係好靚。好 ，cut 圖。1234515。好，下一對。我再請耳環全新啊，全部都係全新嘅耳環。有冇人揾呢對啊？呢對之前係極難揾嘅喎，拼埋一齊就係佢嘅讀法啦。我費事讀出嚟啦，因為俾人 cut 咗我個直播。嗱呢度咧，呢對超靚超閃石啦。呢度咧4889折，4390。好啦，你哋 cap 圖。1234515。手鏈，你係講緊 Chanel 手鏈啊，係咪啊 ？Chanel 手鏈我哋有冇 ？D C 款。C C 手鏈，唔好意思啊。好，我哋C牌手鏈，我哋要為咗揾啲同事去研究一下先。我哋俾咗呢個香牌頸鏈，大家睇下先。呢、這個佢依家係銀啦，磨砂嘅銀啦。有個珠珠嘅，4889折，4880九折。OK， 俾你 cap 頭先，1234515。呢個要買啦，呢個真係好靚，呢個俾大家。啊！接到，呢、這個超靚，有冇睇到？我、這、呢個真係超靚頸鏈，俾大家睇下先。新款啦，超 sharp 啦，咩拼上咩色嘅衫上面都會超 sharp， 因為佢有個超閃。金鏈呢、這個，哇！呢、這個超抵啊，4309折，
4309折。3940，哇！這個你們真的要必買，這個3940，超靚。3940，小心。講下隔離先。有冇人揾 mini pop？mini pop 我諗全城斷市噶啦。有冇人揾 mini pop？ 定你哋中意誇張少少嘅正常 pop edge？ 呢啲全部全新啦，價錢咧我都做得好好優惠嘅。普通嗰個就係3900。呢、這個。我要問清楚同事做咩優惠價俾大家先。3900。Mini 都係3900個，嚇緊要啊！超靚 ，Mini 係勁搶啊，勁難揾。正常嗰個都難揾，但係所以咧就睇下啲女士們中意大 size 定中意細啦，因為有啲朋友係中意大啲，覺得可以 sharp 啲嘅。但係啲朋友話：哦，買咗大咯，咁梗係要儲埋個細噶啦，係咪？3900蚊，呢個超抵。好啦，大家要唔要 cap 圖啊 ？cap 圖 cap 顏色啊？定係你哋想 inbox 問有咩顏色？因為我哋其實有多色嘅，係啊。好啦，我哋揀埋呢個玫瑰金耳環先。玫瑰金耳環，玫瑰金耳環幾多錢？三千三，玫瑰金加粉紅色，女仔中意。即係我前面有張台啫，三千三，超靚，俾你 cap 圖。1234515 H 嘅手鐲，我要問一問先。手鐲手鐲，手鐲。今日冇 H 手鐲 ，sorry。頭先有朋友問 C 牌嘅手鏈仔，我哋有呢條全身。全身同事們 ，how much？ 冇嘅 ，how much 係唔使錢嘅，大家可以隨時嚟拎走佢。4380半身，而家九折就3900。3900折咗3900，超靚啊！呢條好大方，幾時戴都得，又唔會太誇張。香檳金，係同事提醒我香檳金，女士必備，已經好靚啊！珠珠真係又大方，又唔會太誇張。成日戴都會要好睇，超靚條。俾你 cap 圖先，1234515。好啦 ，mini 嘅 top H 耳環 ，mini top H 耳環，我暫時，我哋有冇白色啊？我暫時得黑金啫。有粉，有粉。粉有粉金。嘅 mini pop edge 嘅耳環，係咪啊？咚咚咚咚，係啊 ，sorry， 咚咚。鏈就有你中意嗰只喎，白色 mini。我俾你哋 cap 圖先，白色 mini 有冇人有興趣啊 ？pop edge， 1234515。呢個係 mini 版嘅。mini 版幾多錢 ？mini 都係3900，都係三千九，耳環就3300。耳環就3300。係嗱，如果耳環係3300 ，mini 係啦。係啦 ，mini 3300，我俾你 cap 圖耳環先，好冇？黑金超經典啊，白金、白色呢個係玫瑰金定係金啊？玫白色。嗱，黑色呢個咧，我要 check 清楚佢係玫瑰金定係咩先？呢個玫瑰金係
嗱，首先講清楚，黑色呢個 mini pop H 咧，3300，佢係玫瑰金加黑色嘅，俾你哋 cap 圖。1 2 3 4 5 1 2 3 4 5，清楚啲啊？可以，我轉個鏡頭俾大家望一望先。好，睇得清唔緊要，呢個頸鏈嗱，呢個頸鏈就係金配白色嘅，都朦朦地唔知點解。但係anyway，大家都唔使擔心，啊，佢咁樣好啲，全新嘅。好靚噶佢，我覺得全身頭先我哋做咗呢個，係呢個都係 mini 嚟嘅，玫瑰金加黑色，嗱俾你 cap 圖，1 2 3 4 5 1 2 3 4 5，頸鏈 cap 咗未？頸鏈俾你 cap 多次 ，mini 1 2 3 4 5 1 2 3 4 5。不如我們講一下 Tweeny 先，好 Tweeny， 我們大家有沒有找這條心形線，我們有超難找，Tweeny 我要問一問同事心形這個多少錢先，心形厲害，難找1800元，心形不好意思，心形1800元，超靚，全身 cap 圖1 2 3 4 5 1 2 3 4 5，超靚，記得幫我分享啊！好，另外一條粉紅色，全身馬仔，這個多少錢啊，同事？1550 1550 cap 圖1 2 3 4 5 1 2 3 4 5，好，另外一條呢個色都是超靚，呢個都是1550 1550，這條超靚，它有些這樣那些紋呢，其實它戴出來之後會很覺得它是拼得很漂亮，有個陰陽色1 2 3 4 5 1 2 3 4 5，超靚，好了，我們繼續講 C 牌的大頸鏈，好 sharp 嘅大頸鏈。嗱，呢個咧前後都有石嘅，前後都有石，閃到一個點。銀色上身俾大家睇下先，都超靚呢個。閃到反曬光喎，呢個就係要俾大家睇下個先喺嗰邊。sorry， 同事出了鏡，超閃，這個真的超靚，這個價錢我幫大家看看先，5380 5380九折，5380九折多少？4840，超靚，唔係成日都有個咁靚咁閃嘅 Chanel 款。好，我哋繼續講 Chanel 嗱，咁就買咗嗰對，買咗嗰個頸鏈，要買埋對耳環啊！呢個超靚，又係勁閃嘅，全部都係石呢個，4680九折。同事們，我要反轉給大家看看，超閃，4200全石，超靚，好了，4200
好啦，俾你哋 cap 圖。1、2、3、4、5。講埋嗰兩對耳環咧，其實我哋已經差唔多去到尾噶啦，再講埋佢最後嘅，仲有少少。呢一個咧，我諗係大家，我諗好難喺專門店成見都未見過呢個。佢係我要擰翻住個鏡頭俾大家睇下先呢個。佢係嗰啲咧樹咩？呢啲叫咩？樹枝係啦，樹枝嗰種。嘅質地啦，樹脂膠嗰種質地。好啦，我反轉俾大家睇下先，睇唔睇得清楚？佢好得意嘅，佢幻彩噶，佢唔係石，但係佢裏邊镶咗石喺個植脂膠裏邊，唔係係樹脂膠嚟嘛？唔好亂咁講，總之係好似喺一個膠裏邊有啲石咁樣啦。講清，唔好意思啊。超靚呢、這個，因為你哋真係 cap 唔到圖，你哋嚟探我哋睇實物啦，好靚呢個真係，係啊，好特別啊，因為咧專門店真係見都未見過呢啲，389折，389折，呢個你哋唔緊要，睇唔清楚，我哋 cap 圖再俾大家睇，同埋咧或者嚟我哋專門店度睇下，真係靚呢個，唔知原來我戴好靚喎，超閃啊，就算我戴出嚟都睇得唔清楚，所以可能要補翻幅圖俾大家。好，俾你 cap 圖，1、2、3、4、5。啊，頭先咧，我想話俾大家聽，其實我專揾到度，我想同大家講，就係成日咧，我都覺得戴嗰啲黑色嘅耳環咧，好有型，呢度真係必備，唔係成日都會有呢、這個。我唔敢亂咁講嗰隻質地，佢好似樹枝啊叫做，印象裏邊係咁叫咯，驚我自己講得唔清楚，但係大家可以得閒糾正我嘅。跟住咧，佢裏邊係雙個珠珠嘅，但係因為上耳仔咧係超覺噶，有時即係佢就算唔係石咧，戴出嚟嘅效果係超出啊，所以我覺得呢個你哋係值得擁有嘅呢個靚，超靚。同埋而家真係好難揾到呢啲款啊！成日去都揾唔到任何嘢買。好，呢、這、一個價錢係389折，389折，389折，3480 cap 圖，係咪好靚咧？哇，超靚！1、2、3、4、5，1、2、3、4、5。這個大家有沒有找它？全身30800，黑色荔枝皮，哇，很完美的單子。我要zoom翻鏡頭給大家看看，30800，全身金的，超靚這個。可以扯咩？我都超靚，我諗話俾大家聽咧，可以去買嗰個蝴蝶仔一綁上去，超靚 ，fit 咗佢之後，有另外一個感覺，超靚呢個30800。好，我俾大家睇先 ，cap 圖1、2，cap 圖1、2、3、4、5，1、2、3、4、5 ，cap 完未？睇唔睇到？好啦，這個是一個很好玩的 Wallet on Chain 啦，咁可能就裝曬電話嘅，呢、這、一個都係直播價，好平，6800。全身係我諗16700咯，係啊。有冇人中意呢啲低調啲嘅款啊 ？Wallet on Chain 好多人揾，係啊，因為方便啊嘛，而家一孭出街，等曬電話就得啦，同埋一俾錢，大家都可能有時未必用銀包。電話幫你俾曬 ，OK。好好賣啊！係啊，
6800。我想問呢度有冇啲中意 vintage 嘅朋友啊？我哋下次做個 vintage 之嘢，大家會唔會睇啊？呢、這個打金波真係太中意啦！我哋第一講一講 vintage 嘅金波俾大家睇下。我呢個就係歷史悠久嘅 vintage 嘅金波，以前嘅金波係咁樣嘅。咁唔係冇得較長短啦，但係佢質地好靚，即係咁多年都一樣咁靚。超靚喎！呢、這個日本翻嘅呢個，呢、這個好，我睇下朋友直播價幾多先。超新 condition， 15800，15800，哇！呢、這個真係超靚，唔好理佢邊唔 vintage， 真係好靚，可以儲喎，超靚。俾翻個新嘅你睇下先，俾翻個新嘅大家新舊對照，我覺得超靚。你看我的同事真的挺踴躍拿了金波出來，哇，你覺得你超漂亮，這麼久都這麼漂亮，真的超漂亮。所以其實買了的東西是不用擔心的，幾時拿回出來都是這麼漂亮，所以你就值得買。15800直播價，一點都不夠啊，這個告訴大家，日本的東西拿回來次次都很漂亮， condition 一流。你看看它的角冇嘢㗎，你嚟到就 feel 到佢滑捋捋啦、羊皮啦，同埋講真，以前啲皮真係靚啲，我真係覺得係拎出嚟係靚，超靚。有冇人儲 vintage？ 唔使啦，唔儲 vintage 朋友而家都可以繼續當新袋咁用啊，超靚，15800，值得買呢個，超靚。好啦，我哋而家直播去到尾啦，講埋最後一個袋，我哋就差唔多啦。好，我哋講埋今晚最後一個袋 ，Birkin。仲有一個？咦，同事話仲有一個，唔知點解，嗰個係神秘喎，唔緊要。咁啊，講你嘅先。嗱，呢個棗紅色啦嚇，跟住咧金扣啦，35直播價 ，Lindy 都買唔到呢個價錢，46800，46800。超大喎，金扣拎出嚟好靚。你落個 Twitter 上去先。落咗個 Twitter 上去，你會覺得好新啊！我俾其他 Twitter 閃啲俾你睇下先。呢條喎，呢條我超中意呢條。嗱，呢啲咧就係我哋啲二手嘅 Twitter， 我哋會劏翻靚俾大家，只係700蚊一條嘅啫，700蚊一條。一陣先同大家講呢、這個。700蚊一條嘅 Twitter 啊！我哋首先講下呢個先，放咗上去咪超靚啊！棗紅色超 sharp 加金扣，俾你 cut 圖，46800，46800，好 cut 圖，12345678910，噠噠。超靚啊！呢、這個金球又唔會過時，超靚，綁住連上去，超靚。好啦，我哋好啦，我哋頭先有朋友想睇呢、這個係咪啊？我哋有大象灰同埋黑色，打開俾大家睇下先。Chanel 卡片套送禮自用一流，因為你可以裝曬，你即係裝得曬所有嘢啦，摺一摺張銀紙啦，跟住呢邊啦，連某銀行嗰個機都擺得落，我有擺嘅，幾好嘅呢個機好用，摺曬所有嘢。呢、這個幾多錢？我問一問同事先。2750盒全套，全新。2750嚇，2750好，俾你 cap 圖。12345，好。好啦，我哋啊，最後咧，我哋要介紹一個袋，價錢我要問一問我同事，靚到不得了，啱啱開箱，咁就我攞出嚟啦，冇要大家等咁耐。
28，哇，好靚啊！我其實應該用手套啊。28全身 Kelly， 今晚其實好想同大家講，本身一直都想同大家講，特別版嚟嘅喎，你睇下。快啲同我分享啦！這個特別版幾多錢？好靚喎，特別版。你欣賞一下先啦，這個。我好少見到呢啲 patchwork 呢啲特別版。之前我見過個藍色嘅，但藍色嗰個 size 32，而家呢個 size 再靚啲，28。啊，好難買到啊！呢個買到賺到啊，真係。118,000啊！你快啲嚟買呢個，真係唔好講笑，超抵啊！28普通版都唔止呢個價錢，我想同大家講。好，咩年份？咩年份？大家都係想睇 A 年 ，A 年係啦。同事們都係話中意睇 H 牌多啲。喂，但呢個真係好平啊！11,800，11,800我都中意，好靚啊！呢個好靚真係。是不是 CM 是不是很靚？超靚啊！這個有什麼可能11,800真的很便宜，11,800真的普通買不到，我想跟大家說。我想如果你計算 click clack 東西進去都要15,000，我不知道為什麼啊，我們老闆打算今天做給大家，過了就沒有了，這個真的11,800，哇真的超漂亮，很喜歡啊，摸一下先，帶走佢啦！你哋唔好俾我摸啦，留翻俾你哋。超新全新啊，全新 A 年，全新 A 年真係好靚啊！11,800，忍唔住呢個。No more CC， Evelyn， 你想睇咩 CC 啊？好，頭先有朋友話想睇 Garden Party， 啊呢、這個好特別啊！呢、這個橙紅色再配呢個深棕色嘅。有少少色差的，但出來效果是超 sharp 和超漂亮。全身這個是不是全身多少錢這個？給大家截圖先。全身18,800，這個是36來的，是不是？36,18,800，全身超漂亮這個。襯大褸呢，黑色大褸呢，不用那麼悶啊啲色。好啦，再嚟多一個。係啦，但呢個係風，睇先，唔好亂講錯顏色。風煙灰36，全身 toggle 皮，幾多錢？優惠。26,800優惠咗噶啦，26,800全身喎，皮喎，風煙灰喎，真係好抵啊！呢個俾大家 cap 圖，12345，12345，超抵。Mini Evelyn 有啊，要唔要俾你睇多次啊 ？cap。我哋有個超靚大象灰 Mini Evelyn 金球。仲有其他顏色的，我們可以 inbox 我們，我們再跟你慢慢看其他的顏色的。有高有黑色，有高 color， 有黑色，有彩帶，我們還有，所以是有多款選擇的，所以你不用擔心，應該有你喜歡的顏色的。 Thank you iCat。 好了，我們去到這一刻，多謝大家看了我們的直播啦，我們會繼續為大家直播多一些，但希望大家可以留言啦，告訴我們有什麼特別想看啦，或者我們有什麼做得不好啊，講得不清楚呢，希望大家不要介意的，我們會進步的，所以你們有什麼好的意見我告訴我們，我們都會聽啦，還有總之一切依你們的 discount 會繼續給 OK， 那我們拜拜。